所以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啦。啲人做咩願意即係話唔按正規手續咁樣偷渡去美國？你偷渡去美國冇用噶，你都冇正式嘅身份，國家工又打唔到，正式工又打唔到。同埋做揮發啦，攞現錢嗰啲啊，限全部做黑市非法勞工，係啊。咁你乜嘢嘅 benefit， 乜嘢福利你都冇辦法申請噶喎。要自己搞掂啦。所以啲人呢，嗰啲我哋講緊嚇，住呢個加拿大有啲好多啲印度留學生攞住啲留學簽證過嚟加拿大，跟住就失埋蹤啦。全部啲人呢唔知走咗去邊，政府又追查唔到。自由黨啊 Justin Trudeau 啊，10年前嘅政策啊嘛，大開國門，因為佢個移民部長係印度人，批咗哇，1年幾百萬啲印度人湧入嚟加拿大，又唔知幾多萬人失蹤咧，唔知去咗邊，可能偷渡咗去美國。咁偷渡去美國呢，近排美國咪揸得好緊要嘅，捉嗰啲貨車司機就全部嗰啲錫克教嗰啲印度人啊，即係包頭嗰啲啊。咁佢哋呢，就喺加拿大失咗蹤，咁啊走去美國咯。咁佢哋自己有個集團噶嘛，即係差唔多個集團就好似相當於咩啊？好似相當於啊，壟斷晒嗰啲運輸啊，相當於即係咪相當於香港個雍正精講嗰個佛門醜聞，嗰啲假和尚喺大陸走落香港咁啊，連嗰啲什麼有名嘅主持其實都係大陸落去嘅，嗰啲包庇嗰啲殺人犯啊，又結咗婚啊，啲尼姑又結婚啊，同啲和尚結咗婚喺冒充尼姑，即係嗰啲錫克教嗰啲留學生又係咁，差唔多係咁上下。喺佢自己教會嘅幫助之下，藏身於教會咯，然後全部做貨車司機。而家加拿大啲貨車運輸業都基本上俾錫克教啲印度人壟斷晒㗎咯。